騎馬過海啊！你慢走啊！你快走，快走！人呢？姐，提供机教我的。打子龍上咗咯這個籃子都起蟲了。喎，生蟲，我睇係咪？啊！我睇你耳仔就生蟲啊！幫我洗咗啲排骨佢啦。得了。姐，搞掂啦！咦，個衰女包又幾快手喎，截咗個菠蘿先啦。天氣咁熱，整翻糖醋排骨啦。加調個味，胡椒粉、糖、蠔油，加啲粉落去包裹住佢。油溫差唔多啦，我哋放排骨啦。放落去之後呢，千祈唔好咁快攪蛋啊，等佢定個型先。依家撈起身先，一陣間再複炸下，咁樣呢食起上嚟就好脆啦。第二次複炸放落去，複炸第二次嘅時候，油溫一定要夠高啊，咁樣就會乾身啲。最後撈起佢，哇！啲色幾靚。糖醋排骨我會選用珠江橋牌嘅糖醋汁，老牌子嚟嘅。啲薑蓉同埋蒜末，依家都係菠蘿季節啦，放多幾嚿啦。青紅椒，骨可以放落去，兜勻佢，搞掂。吃飯啦！姐，我來啦！喂，等一下。走得真係快啊！你這個鐵公雞，出賣隊友，沒人吃啦。自己笨還怪我。好吃啊，公主。我煮餸，你放心啦。哎，這個你多滴滴。你哋識做啦。